呢度咧去說明一下點樣去做 shipping 嘅設定嘅。首先第一個選項係 enable shipping。如果我哋係銷售實體產品嘅話，我哋就要選擇呢一個。如果你提供服務或者係到店服務嘅話，我哋就唔好剔呢一度。第二個就係話我哋嘅產品需要準備幾耐呢？一般嚟講，如果我哋係銷售拍價筆嘅話咧，可能係1至2日咧，我哋就可以準備好噶啦。咁我哋咧選擇1至3日啦。再嚟下一個部分就係去設定 shipping by zone。shipping by zone 即係話咧，我哋喺英國我哋嘅shipping 嘅設定係點咧？我哋喺 international 嚟講嘅設定會係點樣咧？我哋下邊咧就有2個唔同嘅設定方法啦。我哋喺呢度咧加入 shipping 嘅方法，進入咗呢個版面嗰度咧，你會見到一個叫做 limit zone location。如果我哋係銷售一啲好易壞嘅食物啦，又或者可能係我哋需要去揸車送去好大件嘅產品嘅時候，我哋又唔想送到好遠好遠嘅時候，咁我哋就去喺度做 setting。我哋就將我哋可以送貨嘅範圍咧 set 喺度啦。但係如果你一般嘅產品，你只需要留空呢一度就 OK 啦。咁下邊咧就係 shipping method 啦。我哋加入一個新嘅 shipping method。呢度有3個選項。第一個選項就係話固定嘅費率。咁我哋咧進行 edit 佢啦，呢個固定嘅費率啦。好啦，喺英國咧，好多人咧中意係3.99磅作為你嘅運費嘅，咁我哋都照 set 翻喺度啦。